過去邊啊？今日去第二日，第二日去大魚子、海雲台、周廊列車、呢條酒店嘅捷徑啊，去搭地鐵又繼續行後門。走後門啊！大家記住喎，如果諗住去釜山自由行，將呢段片第一時間收起佢先咯喎，因為呢一輯偏向釜山行，KK 就應該可以講到好多。你下次去釜山嗰陣時自由行，一定幫到你啊！開始啦，嗱，第二日啦，我哋去泛魚寺。312年前啊，就已經有呢個嘅泛魚寺啊。咁呢間喺金井山上面嘅，其實 KK 都唔係好熟佢嘅啫。點解啊？喂，KK 都唔係做韓國導遊，所以我就交俾豆包幫我啦。其實嚟到泛魚寺，KK 一心就想同女主角啊睇呢個紅葉啊，因為呢度除咗四大天王嚟一啲四大天王啊，唔係我哋嗰四大啊喺度鎮守住之外，呢度嘅紅葉真係好出名噶。不過 KK 呢次又早到咗2個禮拜，遲2個禮拜嚟啊，我諗應該會好靚喺度。唔緊要，出年啦，女主角都話我哋再嚟玩過，因為呢一次釜山行偏向釜山行啊，大家都玩得好開心。點解？睇落去你咪知咯，睇下啲靚相咯。去到邊度啊？海雲台、啊，準備搭過啲咩啊？一架架車仔嗰啲啊？膠囊車。誒，但係點解嚟呢啲美國佬嘢啊？揾嘢食咯。中意食咩好啊？今晚先食餐好啊！而家頂住檔先。不過頂住檔都唔係食嗰啲啊，嚟到韓國梗係要食啲地道嘢㗎。嗱，呢啲就地道小食啦，價錢都叫做合理啊！啊，肯定係韓國嘢嘅，因為裏面都係全部阿豬媽喺度處理嘅，我都放心。呢啲街邊小檔其實喺釜山周圍都有，隨意都揾到。不過呢間食落都唔錯嘅，大家望下呢個年糕，韓國年糕啊，同埋呢個烏冬啊，唔知各食完之後都有啲評語嘅，係好食。10500喎，57蚊港紙，冇要求啊，係咪？好，食完之後下一個節目要急急腳啊，因為我哋約好時間係4點鐘啊，坐呢個嘅叫做膠囊列車啊。釜山最出名嘅景點啊，嗱，你就喺呢度啦，要上網訂飛噶喎，去到你買唔到嘅，尤其是啲最靚嘅時間。咩叫最靚時間啦？就係嗰啲黃昏時間啦，我哋都訂唔到啊，最靚應該係5點鐘啊，呢段時間睇日落，所以就所有人上網訂就係訂5點鐘之後呢至到7點鐘呢段時間。手快有啊，手慢又冇噶啦。搭呢個膠囊列車，重點就係一架車坐4個人最多，我哋2個人都可以嘅，因為成4萬蚊一個人啊，217蚊到港紙啊，開心嘅。咁1個人得唔得？都得喎，都係包車喎，所以1個人去都抵我噶喎。啊，你1個人去咯，我就唔得啦，我要同女主角一齊啊。佢呢個列車嗱，我哋喺呢個美浦站開過嚟就坐出邊嗰條線，就望住呢個海景。今日嘅天氣雖然麻麻地啊，仲落住雨，但係亦都冇妨礙我嘅心情。點解啊？因為呢度嘅環境同埋啲空氣真係好舒服嘅。你睇啲人喺度跑步就知啦，緩步跑，沿住海岸線一路望住上嚟，整體上面真係好舒服。呢啲就叫自由。記住收埋段片喎，因為我仲有好多重要嘅消息要同大家分享嘅。你唔睇落去，你點會知啊？嚟到釜山都有啲嘢注意嘅，訂呢個膠囊列車。如果你下次要去釜山嘅，你可以私聊下 KK，咁我要詳細啲同大家嚟分享自由行釜山攻略啊！呢度咧就叫做青沙浦站啊。咁呢個站咧係
係其中一個站嚟嘅啫，所以亦都唔會落錯車嘅，因為膠囊列車總站就去呢度啦。咁呢度我哋亦都又可以搭翻啲觀光列車咧，翻去美圃站嘅喎，8000蚊，43蚊一個人。KK 今日就慳翻啦，因為點解？我哋同女主角決定就行翻去咯喎。呢1個鐘頭時間行翻去，其實真係好舒服噶。除咗慳翻錢之外，今晚準備食韓牛啊！唔使講啦，呢個主題嚟噶嘛，KK講咗好多次噶已經，更加要留翻啲錢睇下今晚個韓牛係點嘅樣。未睇之前，你睇翻呢度先。呢啲環境無敵啦，天氣好唔好？KK 梗係唔重要啦，仲要同邊個去啫嘛，係咪？KK 成日掛喺後邊，喂呢個係真嘅喎，你自己去唔好玩嘅。當然啦，如果有一班朋友嘅都得嘅，咁佢就要小心啲啦，因為喺各樣嘅安排上面就未必咁方便啦。旅行團你又唔好旨意啦喎，呢個膠囊列車你一定坐唔到啊！點解啊？因為上網訂係冇乜辦法俾你咁樣訂法嘅，呢個亦都係一個重點，即係 KK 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。記住啊，可以私聊下我，好心值得去。話咁快啦，我哋就行到翻去噶咯喎，已經翻去邊度啊？翻去呢個美圃站啦。翻到去啦已經，跟住戲肉出場啦嘛，今晚有句說話叫做食不言，寢不語啊！呢間有100年歷史以上嘅專食韓牛店，KK終於喺網上面俾我自己揾到啦。網紅我就冇見過佢推介啊，唔知點解啊。但係呢間嘢我嘅結論，一陣間你睇下咪知咯。入到嚟當然要排隊啦，因為喺地圖上面揾嘅資料都出錯咗啊，所以你哋嚟嗰陣時真係要問一問我教你點樣嚟啊。咁啊驚你去錯咗地方，好似 KK 咁啊，走錯路啊，浪費咗啲時間。但係點都好啦，一場嚟到一定要試嘅。今晚呢一間100年歷史嘅韓牛專門店，我哋入到去睇下現場環境咯。Thank you。How many people? Two.就係呢張相呢個。好啦，韓牛呢個就係好多嘢，好多古靈精怪嘢。嚟到韓國，梗係要食韓牛啦！嗱，呢隻就西啦，呢個芝麻油。
你想要咩啊？一心김치. 김치도 있나요? 같이 빌본 김치 주세요. 같이 빌본. 食個原味先，有冇？一陣先至點啲鹽。係嘛？海撈。啊，原味啲芝麻油，對吧？好，呢次點啲鹽食。呢啲岩鹽啊，佢燒過嘅鹽。嗰邊係唔同。呢個咩？
光落去。玩法唔同，呢個西冷啊嘛，肥牛啊嘛。點啊？我都中意食。係啊，等我食埋呢個先好唔好？食埋呢個先。到時佢俾唔俾啊？問佢。試下佢點樣食都好啊！一隻鑊俾一個俾你喎。仲有咩？嚟到呢度咧，其實真係餐牌就已經餐廳最好，就係嗰樣就賣嗰樣。食完先啊，唔食得。
아이, 땡겨. 더 쌈먹? 너? 이거 오자.好，再嚟一碟，正。呢啲麻油喎，點解肥妹？呢個肥牛。韓國肥牛呢啲係咪要添食啊？呢牛仔骨嚟㗎。哇！呢間冇揀錯，好過揀嗰間應該。呢啲牛肋骨真係好食。呢個啊，好勁呢個，應該幾萬？係喎，我想食呢啲喎。我俾
俾少少佢。加多份啊！睇到呢度18.400啫，999蚊港紙兩個人食啲咁嘅嘢，超值啦！下次記住咯，去釜山自由行同 KK 講聲啦。你睇到呢度 KK 都好多謝你哋啦，已經。下集再見啦，我哋繼續，仲有2-3日行程㗎，拜拜。